Hello 姐姐，Hello，Hello。係姐姐叫咩名啊？叫雪啲啊。係今年幾多歲呢？依家56歲啊。有冇結婚啊？冇結婚。冇結婚，係。喺香港做咗幾多年嘢啊？12年。我第一份工就照顧小朋友，照顧 BB 係咪啊？係啊，10年我照 BB 到10歲。10歲，咁第二份工就做咗2年，係啊。就照顧乜嘢啊？照顧小朋友8歲到13歲啊。哦，係。咁你食唔食豬肉㗎？我唔食豬肉，我煮得。係，你唔食豬肉嘅？係啊。係啊，你怕唔怕狗呢？係。你怕狗嘅？怕係啊。怕狗係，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中國餸。係啊。少少簡單個煮都得。係啦，簡單都得嘅，係。蒸下魚、炒下菜、滾下湯咁啦嚇。咁你自己一個人去超級市場買嘢得唔得啊？得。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。好，唔該晒你姐姐，唔使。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